好 testing。咁咧見同事都陸續上緊嚟同我簽名啊，咁我哋咧都講少少前設先，咁讓到大家咧都係可以盡快進入我哋今日嘅課題啦。咁下晝咧我哋以 AI 嘅教學啊或者 AI 嘅資訊為主嘅，咁主要分兩大部分啦。第一部分都請咗陳常老師做一啲嘅分享先嘅，咁然之後我哋會兵分兩路啊。一方面咧就係會有一啲實戰篇，真係咧教導大家點樣咧係使用 AI 啦、創作 AI 啦，咁都亦請咗陳 Sir 幫手啦。咁另外一班嘅同事咧就會咧同我哋咧一齊咧出發去到灣仔咧具身智能體驗中心咧係了解兩樣嘢。第一個咧就係即係近年嘅學界嘅 AI 嘅發展啦，都有啲嘅基金，咁呢個都係一個好熱門嘅課題，咁相信大家都需要認識嘅。咁第二就係啲具身機械人啊，究竟點樣操作咧？咁都有一啲嘅體驗喺當中嘅，咁所以咧都希望咧係兩方面我哋都照顧到，咁啊唔同嘅同事咧有唔同嘅選擇啦。咁但係呢度亦都再次抱歉啊，因為都係有啲同事咧係想留低啊捧下陳 Sir 場係聽呢一個 AI 工作坊嘅，但係由於咧我哋電腦室咧已經係 set 到爆晒㗎啦，即係原本嘅設施再加位、再加位、再加位，但係都未必容納晒大家，咁所以咧都希望抱歉包容，係啦，有啲同事報咗留低，但係咧都可能咧邀請你哋出去咧同我哋咧一齊去探索第二個課題啦。好，咁啊事不宜遲咯喎，事不宜遲咯喎，咁我都見到咧係。可以停咗佢。好啦，個時間都差唔多啦，咁咧都差唔多齊啦，咁我哋亦都唔阻大家時間啦。好，咁咧而家咧就將個時間交俾陳 Sir， 俾啲掌聲陳 Sir 啊嘛。陳 Sir 話琴日嗰啲 PowerPoint 做到2、3點啊，真係好花心機。好，將個時間交俾你，唔該晒你。好，唔該晒，唔該晒阿李 Sir。咁好榮幸獲得學校邀請啦去講呢個 talk 啦。都要多謝校長嘅支持同埋阿李 Sir 邀請啦。咁亦都多謝阿袁副校咧一直以嚟嘅提點啦。多謝翻阿 Simon 同埋阿何生嘅幫忙，阿石老師提供嘅模擬器，阿黃桂文老師提供嘅生物科模擬器。咁就呢個 PowerPoint 係用 AI Jam 出嚟嘅。咁有一啲嘢咧，有啲圖片我係冇加落去呢個 PowerPoint 度嘅。咁我首先咧分享翻。我中六、中七嘅時候學習呢個物理嘅時候遇到嘅困難先啦。咁呢啲就呢個 PowerPoint 係顯示唔到嘅。咁我睇一睇。嗱，呢幅圖片嚟講咧，之前我聽過阿石老師講過，佢係曾經讀書嘅時候係用過呢本嘅教科書，叫做 Beyond 2000。佢見到已經好驚啊！咁啦，嗰個學習物理個難關喺邊度咧？咁當年 A Level 嘅時候學習物理嘅配套係咩咧？教科書，跟住老師課堂上邊嘅講解，係啦。嗱，呢個係一個好出名嘅教授，佢個地位其實同愛因斯坦差唔多，喺我哋即係讀物理嘅人會清楚嘅。呢個就係費曼。咁佢教書係出咗名嘅，而佢啲理論都好勁嘅。咁但係如果一般人咁樣去到聽書，應該都聽唔明㗎啦。即係話一般嚟講咧，你學物理咧有兩個配套，教科書啦，或者係老師嘅講解啦，再加埋實驗。咁但係有啲實驗其實你係睇唔到嘅，你都係靠一啲間接嘅方法去睇下嗰樣嘢存唔存在。咁可以俾你感受下呢個教科書，其實我真係有個結論㗎。你明就睇得明，你唔明睇完都係唔明。咁有學習嗰度嘅門檻係相當之高㗎，即係當年嘅配套。今朝石君儀老師講過嗰3個門檻，第一文字理解、數學嘅程度、數學嘅理解、公式嘅理解，跟住圖像嘅理解，你要將啲 2D 嘅嘢變成 3D。咁其實呢3個門檻其實就係篩選器嚟㗎，所以極少人咧係可以過得到呢3關，最後係即係畢到業啦。咁今日咧我講嘅咧就係點樣去即係 overcome 呢一個嘅門檻。
咁其中一個方法，我相信唔係唯一嘅方法，但係呢個方法係一個好嘅方法。其實好多年前我已經知道嘅，但係個資源好缺乏。咁隨住 AI 嘅發展咧，呢一樣嘢係有個突破嘅。咁我就而家個 presentation 就而家由呢個開始啦。咁就呢個。咁我個 topic 係概念到實踐AI 嗰個嘅技術，同埋全新嘅科學模擬器網站嘅教學應用。睇下先。咁呢個傳統嘅教學上面啦，就係學生坐喺度啦，跟住老師喺黑板度講啦。咁另一方面就係可能去到實驗室做一啲實驗啦。咁其實都係平面㗎，寫公式喺黑板度。咁係你缺乏咗一啲動態嘅顯示。咁學生都係透過頭先我講過啦，透過啲靜態嘅文字公式去理解嘅。咁如果一啲抽象嘅嘢咧，呢兩樣嘢係要有啲想像力或者係個理解力係比較高嘅人先至係學得到嘅。咁視覺方面咧，喺呢啲咁嘅環境之下咧，其實個互動性都唔係太高嘅。嗱。上一代嘅老師咧，有啲係好勁嘅，一支粉筆其實可以畫晒所有嘅圖案嘅。我相信佢哋係用咗好多時間下苦功去做呢樣嘢。咁但係其實都係平面。嗱，頭先我都講過一個樣嘢啦，就係教科書嗰個嘅局限啦，就係明白嘅會明白，唔明白繼續都係唔明白。咁就作為即係呢張係我用AI 改嘅相啦。作為一個物理科嘅老師，見到呢個障礙，我係好希望去打破呢個障礙，克服翻呢一個嘅教學上嘅難點啦，將呢個知識嘅門檻降翻低，令到啲學生係更加輕鬆去明白物理科嘅知識。OK， 嗱呢句唔係我寫嘅，係 AI 寫嘅。後邊我咁如果物理科嘅模擬器嚟講咧，我哋只能未有 AI 之前咧，其實我哋只能夠靠出版社，但係出版社都有個問題嘅，就係啲質素好參差，未必係配合到學生嘅需要，數目嗰度都係唔夠嘅。咁背後有原因嘅，背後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咧嗰個製作嘅專業門檻好高。我哋呢間學校有個好傳奇嘅人物鄭副校啦，寫咗個來源網。咁我相信佢係處理邏輯嗰邊係叻嘅，處理database 嗰邊係叻嘅。但係呢一隻嘅編程咧，其實係要做到一啲 3D 效果係另一套武功嚟嘅。咁一個中等嘅工程師咧，其實要2至3個月先完成到一個模擬器嘅。咁如果你去購買嘅時候，你要等2、3個月，而且個價錢係非常之高啊，係5萬蚊以上。咁我想去 AI 度，即係想去網上面揾到資料，有啲甚至乎話係10萬啊，即係視乎嗰個複雜程度啦。咁就其實我作為一個老師，其實我冇時間去學咁多，亦都冇時間去製造呢個。咁個契機出現咗，就係 Gemini 3.0嘅誕生。咁舊年11月18號咧，Google 發布咗 Gemini 3.0。咁佢個強勁嘅編程能力咧，係可以直接令到一位唔識編程嘅教師咧，做到啲模擬器出嚟。咁在座咁多位咧，其實如果一陣間有時間整嘅話，其實你打幾個指令，其實就出到嚟㗎啦。咁係可以自主啊！我直頭係可以喺堂上面教到一半嘅時候咧，攞5分鐘出嚟做一個模擬器去教學生一啲物理學嘅知識嘅係啦。係啦，呢個日期我覺得都幾重要下嘅。咁我對於我後尾點解會有設計模擬器嘅平台，即係互動學習平台嘅概念咧？因為我唔想散收放喺自己嗰個電腦個folder 裏邊，於是我諗到係將佢擺上網頁嗰度。而另一個概念咧就係話電腦啦、平板、手機都用到嘅時候會更加方便。除咗我用嚟教學之外，學生都可以用到。咁佢呢啲模擬器點解會係可以突破到之前嗰3個門檻咧？因為佢係可以有互動性啦，你個視覺上亦都睇到個 3D， 亦都有你去撳一啲掣嘅時候係即時睇到個效果。
係啦。咁另一樣嘢就係話一站式，我係希望儲存喺同一個位度，唔需要去揾。做個網站嗰度咧，其實我做咗分類嘅，譬如力學咁樣啦，我一撳個掣，全部力學嘅模擬器全部走晒出嚟。咁亦都另一樣嘢咧，就係以前即使係有書商提供嘅模擬器都好啦，嗰啲係可能佢用咗好多時間去整嘅，亦都未必配合到學生嗰個需求。咁如果作為老師係即時係見到學生邊度唔明啊，即時其實係可以去整一個對應到學生嗰個難點、學習難點嘅模擬器出嚟。咁我亦都曾經做過嘅。阿陳浩強問我一題考試題嘅題目，咁嗰一日咧，其實我用半個鐘，其實已經做到一個模擬器出嚟。咁我第二日就已經解到俾你聽，係啦。咁就下一版嗱，咁我對於個質係 OK， 對於個質量嗰度都有要求嘅，因為喺 AI 嘅年代咧，其實如果你用 AI 做80分，其實冇乜意思啊，個個都做到。我要求自己係做120分，係咁嗰個 UI 啦，同埋 UX， 即係使用者界面同埋嗰個使用者感受咧，都係不斷去提升嘅。咁我而家嘅目標咧，就係做到50個到嘅物理科嘅模擬器。咁我而家應該做咗30幾個㗎。有啲我係用咗2-3日嘅時間去做，有一啲咧我係1個鐘頭可以做到3個。個分別喺邊度咧？有時嘅 AI 個算力係渣嘅時候咧，你點樣講佢都唔明㗎啦。咁唯一嘅方法就係放手，隔一段時間再同佢溝通過。咁有時有啲大路嘅 topic 咧，其實佢好快就明白。咁我1個鐘頭其實可以做到3個嘅，係啦。咁嗱，琴晚咧我就整呢份嘢整到2點啦。呢啲公式我未 check 過，我淨係知道 F 等於 ma 係啱嘅，其他我未驗算過啊。咁就有咩好處咧？其實互動性咯，你可以用 iPad 去整啦。咁科學嘅準確性咧，其實 AI 有時都係差嘅，咁要靠老師去驗證。係啦。咁跨平台嘅合作願景啦，咁已經做咗啦。我原本個初心係整物理科嘅模擬器網站，咁後尾我諗到其實如果咁樣係個科比較窄啲，受惠嘅人咧其實都有限，咁不如就揾埋化學科阿石老師啦，同埋呢個生物科嘅阿黃 Sir 一齊去整啦。咁校長都支持呢個提議嘅。咁呢度都有啲問題嘅，唔係地球科學，應該係綜合科學，係啦。咁就於是咧就整咗，應該喺4月份度咧就完成咗個科學嘅互動學習平台，係啦。咁我都希望係一個公益嘅項目嚟嘅，所有人都係上網都可以用到嘅。咁啊，終極嘅目標啦，就係新手係更加容易去理解到物理學啦。咁專業人士咧，可以從中都可以攞到佢嘅所需。咁後邊嗰句説話咧，其實都真係實現咗嘅，因為我有個同學都係教物理嘅，佢睇咗啲模擬器有啲啟發，咁佢亦都整咗啲模擬器出嚟，係啦。咁理論上或者理念上咧，我就分享到呢度。咁去到實際上嘅教學示範，係啦。咁睇先，等一等。咁就係第2個 PowerPoint 嚟嘅。咁喺呢個工作坊之前咧，袁副校都提醒我唔好講得太深。咁我就抽中3嘅物理科個有啲問題去示範一次啦。咁第一個問題咧就係點解鑽石咧比玻璃更加閃耀？有冇同學知？唔係，有冇同事知道？咁我用我嘅模擬器咧，其實可以好快就解決到呢個問題。係切割面係其中一個元素。咁其實玻璃佢個切割面都可以係一樣㗎。咁我具體啲講啦。揾一粒玻璃個形狀、大小同個鑽石都一樣，點解佢都冇咁閃咧？假設都一樣，折射率有關，係啦，冇錯啦。
咁校長應該都有機會即係識嘅。咁我不如我而家直接用模擬器試一次啦，係啦。嗱鑽石嚟講咧，我唔知將來嘅價值會係點啦，但係我唔建議買嘅，因為而家人工鑽石其實係做到嘅嘢完全係一模一樣㗎。不過我都俾我老婆綁架咗去買咗一粒嘅。嗱咁頭先咧呢個咧就係嗰個我所講嘅科學互動學習平台啦。咁有物理、化學、生物同埋綜合科學。咁而家咧我就進入去呢個嘅物理科嗰個嘅網站啦。咁首先我講嘅係光學，咁我 click 去光學嗰度啦。跟住啦，折射同折射有關嘅，呢個同鑽石嗰度鑽石係啦。咁我相信咧呢一個模擬器其實已經 cover 咗90%幾 DSE 嗰啲嘅題目嗰啲形狀啊。嗱。有長方形、圓形、半圓形同埋三角形、鑽石形，係啦。咁我首先我試玻璃先啦，呢個係玻璃。咁佢折射率係1.5。咁我而家係可以移動佢嘅即係光線嘅方向。你會發現佢係會穿底嘅。穿底咁即係話佢反射唔到光線。點解鑽石咁閃嘅原因係因為佢可以將所有光線咧反射翻上去，係好殘眼嘅。咁嗱呢個係玻璃，咁我無論我點樣轉都好啦，其實大多數時候都係穿底嘅。你想粒石咧閃嘅話，就唔好俾佢穿底。咁我轉一轉啦，轉做鑽石嗰個解像唔係嗰個折射率係2.24嘅時候咧，你可以見到。我無論我點樣轉都好，大多數時間都係喺上邊反射到上去。嗱，淨係呢一 part， 淨係呢個鑽石型嘅反射呢個模擬嘅現象咧，我係用咗1個鐘頭去整嘅。因為當時咧張妙麗3.0咧都唔係咁聰明嘅，而且係好爛嘅。佢反射到一次就收工㗎啦。同埋好多位係錯咗，用咗1個鐘頭去執呢一個，淨係呢個位，係啦。咁就其實即時就已經解決咗嗰個概念啦。咁當然點解會反射咧？就係全內反射。嗱呢啲位 mark 低咗啊，全內反射。好啦，收唔收貨？明唔明 ？OK，thank you。咁第二個咧，其實都係日常生活化嘅。其實呢一樣嘢咧，就係除咗空氣同埋水之外，對生命嚟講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但係呢一樣嘢平時係好少提嘅，叫做電磁波。電磁波咧，除咗喺電話嗰度使用之外咧，我哋眼見到嘅光其實都係電磁波嚟嘅。咁電磁波究竟係咩嚟咧？如果你係靠翻嗰啲舊式嘅教科書咧，其實都係未必睇完都唔明嘅。咁我就去電磁波嗰個嘅模擬器嗰度啦。咦，睇先，電磁波嘅模擬器喺波動嗰度，咁你分晒類嘅。咁就呢個位嗱，如果睇教科書其實係抽象嘅，每一個字都明，跟住幅平面圖你都睇咗，但係真係唔明就唔明。咁我相信我應該可以5分鐘用呢個模擬器解得明嘅。嗱，首先我停咗佢先啦，因為費事。嗱，電磁波係由咩產生嘅咧？係一啲震動緊嘅電荷產生嘅。嗱，見唔見到呢個黃色點啊？黃色點震動嘅時候，原來就會產生咗電場嘅震動同埋磁場嘅震動。咁磁場嘅震動亦都會係產生嗰個電場嘅震動，佢互相係生出嚟嘅。咁呢一樣嘢就可以喺真空裏邊傳播嘅。而佢哋嘅方向係有咩關係咧？有關係嘅，係互相垂直90度角。見唔見到？係啦，咁而咧佢哋嗰個嘅方向咧，其實以前係我哋用手指嘅。如果咁樣舉嘅時候咧，食指嗰個咧就係電場嘅方向。咁拇指咧向前咧就係嗰個電磁波前進傳播嘅方向。咁中指嘅方向咧就係嗰個磁場嘅方向。OK，
咁而且佢哋係同上，咩叫同上咧？就係大家一齊上到最高點，大家跌翻到去0。好啦，咁跟住咧就係波，其實有波場嘅，呢啲就係波場。咁我哋OK。咁睇先，而家就係2點11。咁如果有同事需要去灣仔嘅話，可以起程，係啦。咁其他同事嘅話，我都可以。如果你有問題都可以問我嘅，即係關於裏邊嘅。好，講多兩句先啊，講兩句先，大家冷靜啲。係啦，咁咧我要睇下架車到咗未先，大家冷靜啲。係啦，咁首先有幾樣嘢要喺度多謝嘅。首先第一樣啦，要感謝阿陳 Sir， 即係引證咗鑽石係唔應該買㗎啦。係啦，感謝啊。好，第二樣嘢就係、即係佢哋係阿陳 Sir 係同事分享系列嘅第一擊啊！即係如果大家真係有一啲好嘅東西，其實好多專家、好多專業喺度，願意同我哋分享，其實我哋都好樂意咧，即係有個空間俾大家。其實都係一個專業嘅發展啦。咁第三就係、其實咧，陳 Sir 介紹咗個好嘅工具俾我哋，都可以諗一諗點樣可以將呢個工具咧係使用喺我哋唔同嘅科目嗰度嘅。係啦，咁咧而家咧我哋咧就會兵分兩路嘅。咁陳 Sir 係而家留喺度定係直接去電腦室啊？去電腦室啦。好啊，電腦室實戰好似好啲係嘛？好咁我開翻個表先，我驚大家唔該晒陳 Sir。係，再次俾你掌聲，陳 Sir 啊嘛，感謝。你都係傳奇人物啦，頭先話鄭 Sir 係傳奇人物。下邊嘅同事係啦，咁。